大家睇嘅咧係約倫斯森碑嘅地下大花園，一共5房嘅。咁呢個位咧就係廳，係啦，呢度佢整咗個擺杯嘅呢個餐台位，呢度 sofa 電視機嘅位置。咁出邊咧就係一個大嘅花園。係。呢個咧係其中一間頭房，有2個頭房嘅，係啦，呢個其中一個頭房。右手邊有個細房，咁亦都可以過嚟用嚟做雜物房。我呢個係另外一間房啦。洗手間下次。嗰邊有個工作房，你擺雜物又得，咪就擺裝飾品先啊，擺裝飾品先啊，係啦。呢度已經係3間房係啦，另外嗰2間房咧就喺另外嗰邊嘅。咁我哋而家影下個廚房，廚房咧呢邊咧仲有一個花園嘅，係啦，嗰間姐姐房咯呢邊，新鴻基樓嚇。呢個係睇外園嘅一個花園咯。OK 啦。